Before you watch, please scan my WhatsApp and WeChat QR code。歡迎大家用 WhatsApp 或者微信嚟聯絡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。而家有個安樂窩，我係你哋嘅地產爸爸訂入啊。咁今日大家見到呢度環境，覺得似邊度呢？似咩呢？我而家喺嗰個 condo 嘅單位裏邊。咁呢個單位呢，就唔係一個普通嘅單位啦。點解呢？因為呢個係一個 penthouse 嘅單位，係呢個 building 最高嘅單位。係啦，咁 penthouse， 咁你見到啦，呢個後邊兩個好大嘅窗，其實唔止兩個嘅，呢邊仲有一個嘅，因為呢個係一個 corner unit 嚟嘅，咁變咗咧90度都有窗，咁咧啲採光十分之好啦。所以點解我嘅客人當初見到嘅陣時候咧，就已經好中意噶，就心諗一定要搞掂佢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個單位咧就位於 Scarborough 嘅，咁咧呢個係2房2廁嘅單位啦，就包 locker 有 parking 啦。咁咧，另外咧就係咧，呢個景有咩好咧？呢個景除咗你見到係一望無際嘅，點解咁白嘅？你見白蒙蒙咧，就因為天嚟嘅嘛，係咪？咁落雪落，咁啊天嚟白蒙蒙，你見唔到任何有其他 building 啊、高樓大廈去阻擋你嘅。另外一嘢就係話咧，喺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你望出去嘅話咧，你係見到單攤嘅 CN Tower 嘅。所以呢個點解住咁高層？住 penthouse 有個好處就係咧，如果揀得好嘅話咧，有咁正嘅單位咧，就冇其他 building 阻擋到你啦，你會望到人，人哋又望唔到你啦。仲如果可以嘅話，仲望埋 CN Tower 先。咁呢個係一個十分之好嘅賣點嚟嘅。咁啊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大家嚟睇呢個單位啦。咁大家就要留意下啦，睇下大家覺得呢個 penthouse 大家中唔中意咧？大家如果有機會嘅話，想買或者想租嘅話，會唔會又想住 penthouse 咧？我哋去片。睇完條片之後，如果大家覺得有興趣，或者你知道你身邊嘅朋友或者親戚其實而家都打算有機會去買樓啊，或者想睇下唔同嘅樓先嘅話呢，都歡迎隨時聯絡我，我隨時等你嘅電話。我係地產爸爸訂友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